我覺得秦剛呢件事咧就唔係咁重要啦。先講嗰個嘅嗰個9個上將被團滅啦嚇。咁嗱，對我嚟講就完全唔係例外啦。阿 Lee 你應該知道㗎啦，係咪？我一直都係咁講㗎啦。我話咧我話呢個習近平啊，我舊年7月份我就話佢係軍權旁落啊。咁咧就未係大權旁落，但係咧大勢已去啦。咁而家發生呢件事咧，就又一次證明我講嘅係啱嘅。有啲人仲係會死雞撐飯蓋話：哎呀，呢個唔等於話習近平冇咗權啦，可能係阿習近平清洗佢哋㗎。咁樣我就覺得有啲奇怪啦。因為點解咧？你呢9個人啊，清一色都係習家軍嘅人物啊。阿何衛東啊唔使講啦，苗華等等啊，何鴻鈞啊，冚唪唥都係邊個阿習近平親自提拔嘅啊。佢會咁樣做？佢係好識弄權嘅人㗎喎。你話習近平係習包子啊、笨啊咁，喺經濟上啊，喺呢個國家管理上啊，我都可以同意嘅。但係你話喺弄權上咁笨，我就唔相信啦。佢辛辛苦苦隔10幾年一就爬到去呢個共產黨嘅頂峰，同埋咧10幾年來咧就不斷咁去清洗其他嘅異己，保證佢自己個位置能夠坐得穩。所以最後咧係成為中共歷史上第一個黨魁，能夠搞到咧成個政治局25個位置而家先係得24人24個人咧，全部係習家軍嘅，全部係佢自己嘅人。佢嗰啲清洗異己嘅厲害之係就係咁啦。毛澤東、江澤民都做唔到，佢做得到嘅。嗱，咁會唔會咁奇怪？佢突然間就將佢自己辛辛苦苦咁多10幾年來安插喺軍隊裏邊嘅最重要嘅位置嘅人，一鍋端咁樣佢團滅咧？我就唔相信啦。所以我認為咧，呢9個人咧係反習派嘅人，要清洗佢哋嘅，唔係習近平要清洗佢哋。咁最可能嘅就係阿張又俠啦。但係張又俠只係軍委副主席喎，點會有咁大權咧？咁啊證明咧正主席習近平咧係得個掛個名啫。軍委主席係得個名，佢冇權㗎啦。咁另外一樣嘢可以證明係呢個清洗咧，唔係阿習做嘅，而係反習嘅人做嘅。點解咧？因為前幾日咧係國防部公佈嘅，話呢9個人咧係違紀違規違法唔夠忠誠乜嘢就被開除開除黨籍呢度同埋軍籍，隻字不提習近平嘅。咁而咧共產黨啲黨媒人民日報新華社冇報導喎。咁就奇怪咯。咁咩？對我嚟講好簡單，就係因為阿習近平咧仍然可以控制到人民日報新華社解放軍報佢都控制唔到㗎啦。咁而咧國防部佢控制唔到啦。總之一切同軍事有關嘅，佢係失咗控制權㗎啦。所以先會出現咁嘅事係國防部係宣佈，而咧其他啲黨媒唔宣佈，而宣佈個聲明裏邊咧，通知裏邊咧一字不提習近平，呢個係好少見嘅淨係提黨中央同埋軍委中央軍委所以就對我嚟講係好明顯嘅。同埋咧張有俠呢啲人咧係志在必行，亦都志在必成，所以咧就急急忙忙喺4中全會開會前3日咧就官宣呢9個人被開除咁佢哋即係話佢咧冇耐性去等，或者係唔想再等，驚有變化。咁即係話咧反過嚟又可以話咧，張有俠個權咧亦都係未100%穩
穩定落嚟㗎。如果你係100%獨攬大權嘅時候，你就唔使咁驚嘅，唔使急急忙忙喺開會前3日就官宣啦，係嘛？即係話驚到時可能即係夜長夢多嘛，係嘛？原本應該係呢啲咁重要嘅人物，應該喺四中全嗰度提出嚟作為一個議題，然之後大家舉手通過咁，然之後就罷免啊嘛。但係而家係先罷免後開會啊，咁啊，説明咧亦都係咧張亞合咧證明佢個政變係未係全面勝利㗎，而係雙方仲係喺度鬥緊，呢個亦都我一直係咁講嘅，雙方嗰度有個拉鋸戰嘅。我嘅睇法咧係反習派咧基本上佔咗上風，但係佔上風唔等於勝利啊！阿習咧仍然係冇放棄反撲，同埋咧阿習因為佢係一個視權如命嘅人，一定唔會接受嘅，死都唔會接受嘅。但係除非有人要殺佢，咁佢就可能會接受啦。所以咧，我諗咧，阿張亞合咧亦都做好最壞準備。聽講話最近呢幾日北京地區軍車特別多啊，咁我諗就係可能阿張亞合咧調動軍隊做好準備，以防萬一。咁咩萬一咧？萬一就習近平答應就範嘅事唔就範想反撲，同埋咧係利用佢係呢個中共中央警衛局嘅最高領導人，下命令咧要中央警衛局去保衞佢同埋咧甚至咧攻擊呢個反對佢嘅人。咁呢個時候咧張亞合就唔客氣啦，佢就會大家動粗呢個睇情況啦，即係呢個係最壞嘅準備啦咁我希望唔使咁多死咁多人啦。係。咁咁我哋上次都講，Lily 係。咁我哋上次咧講到我哋上次係咪講到嗰個習家軍團滅啊？咁佢而家咧就中央軍委重組喎，要重組喎，咁樣嗰啲人都炒晒，咁點算啊？點重組啊？重組唔到啊？呢個中央軍委要重組，呢個係大家猜測，佢哋冇正式宣佈即係大家係邏輯性嚟講咧，點解咧？中央軍委一共有7個位置7個軍委7個委員咁習近平係而家係主席啦軍委主席啦，張亞合咧就係軍委第一副主席啦，第2副主席就係何衛東俾人哋開除咗啦，係嘛？同埋呢個何宏軍又係一個我係苗華，都係即係7個人嘅軍委中央軍事委員會裏邊咧，7個委員咧，而家剩翻4個即係差唔多一半係被團滅嘅。